我最後仲想聽多一次。我老婆係全世界最靚嘅，點解你會知嘅？因為你係我老婆。和你走近要多少犧牲？唔使專登過嚟接我收工，同埋俾我食嘅喎。點忙都好，都湊老婆㗎。也想我安分，沒原因未合襯，仍可緊守着互任，就算分開不要去憎恨。我協助調查啫喎，有必要煩多老婆咧？沒熱吻，竟能感覺有話咩？你會唔會俾機會？呢件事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人做錯。我哋成日太似。我同你似。嗱，仲話唔知？咁如果當你見到呢個手勢嘅時候，咁你就唔好再講嘢啦。即係點嚟嘅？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切質感。講數翻到我亦都沒。若有天跟你我好想嚟呢間聽開門翻嚟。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唔緊要啦，咁下次你走嗰時自己走咪得。逐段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幾時先可以學識跟住自己多啲啊？我唔跟住你跟住邊個？呢個老婆嚟嘅喎，只要你冇事，你有事嘅，我心就係傷啦。點啊你？啊，你走㗎啦？你咪嫌無堂調轉咗落啊？你估我係你啊？冇嘢啊。咁我可能係搞錯。瞬間又望唔到你喎。離去走近，真係嬲我其實。感情相距再不過。其實我講嗰啲唔係真㗎，是前因，我講笑㗎咋。我每一日都想同你一齊。着熱吻，才學會去放下，繼續做人，無謂強忍。逐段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切質感。你俾我發夢見下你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記憶猶新，每日每分動人吸引。逐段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我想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好愛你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所以我唔可以咁自私再流傳喺度。你的所愛，我的離開也是愛，記憶留低這份。